係諸葛亮。係吉成。我哋係頂級二傻，佢每次都係㗎。我講到頂級，佢先講二傻嘅，唔知點解。我哋真係，唉，唔知點講好啊，冇默契呢啲要做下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要射波啦，因為我帶咗個籃球嚟同佢玩。咁我哋而家呢個射波嘅規則咧，就係話每人射3球，睇下邊個入多啲。咁咧，每人射3球之餘咧，仲要等等我哋會單挑一場5分鐘啦，可以單挑。咁咧局數咧就話局數係啦，局數就係3盤2勝。咁咧第3個遊戲我哋等陣先諗。咁我哋咧而家就開始3球嘅射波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吉成開始先。好，吉成，你可以助跑。可以助跑啊？可以。點解你要去嗰邊咧？唔係嗰邊喎，你行咁遠做乜嘢啊？哎呀，唔入啊，差少少。嗱，聽到咧，而家咧呢個籃球場有好大嘅迴響。好啦，吉成第2球，究竟佢會唔會入咧？好啦，吉成一個大助跑。哎呀，中籃框啊！真係咁子大特啲咧。好啦，吉成嘅第3球，最後一球，究竟會唔會入咧？係唔入嘅。好，3球，佢0球嘅進賬。快攞嘅啦！仲差少少啊，可惜干巴爹啊！如果我1球咧射到1球咧，我就已經贏咗1盤啦。最後一球啦，諸葛亮係入唔到嘅，被反彈翻出嚟。好，咁而家我再射多3球，佢再射多3球。嚟，都係你射先。好，吉成第1球，即係我哋而家嘅第4球。吉成第4球，準備好未？好，吉成第1球，開始。吉成有個大助跑，一射會唔會入咧？好，吉成入咗志奇啊！好，第2球，亦都係中籃板嘅。吉成第3球，最後一球，有冇信心？好冇信心，好，不過你都要射埋㗎啦。好，我哋而家正在睇住吉成射球，竟然入咗喎，1-0。好，而家到我諸葛亮殺第4。我冇信心啊！睇下佢啲汗水同埋佢個背脊濕晒啊！佢相當緊張㗎，好似冇中啊！嗬？啊！第1球唔中啊！中咗啊！而家1-1啊！佢仲有1球啊！如果佢呢球都中咗嘅話，佢就可以，佢贏咗我一鋪啊！好，我哋而家就單挑，一場5分鐘。一場5分鐘咧，我唔知點擺好啊個 camera。不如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出翻去先啦，再諗辦法。出去啊！你踢我個波做乜嘢啊？出去，聽唔聽明叫出去？俾佢等下先。嗱，我諗到個辦法啦。我哋單挑完再話個結果俾你哋知。好，拜拜。
誒，好先，拜拜。